Hello， 大家好，珠海呢邊嘅 David 仔，咁今日叫我帶大家了解一個中山東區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叫話就係我哋中山嘅奇光天宇啦。呢個樓盤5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嘅啦，而且係複式兩層，買一層送一層嘅。最主要係咩呢？旁邊個啊就係我哋嘅一個地鐵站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，相當於係真正地鐵上邊嘅一個樓盤，地鐵上邊嘅一個優質物業嘅啦。去到廣州、深圳，甚至翻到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，而且旁邊叫有埋我哋嘅一個 Coco City， 有埋我哋嘅一個富逸城，同埋有埋我哋自己嘅一個商業，所以呢邊未來嘅一個潛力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我哋小區感受下園林風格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入到我哋小區啦，成個小區嘅園林開發商都比較用心嘅，整得比較靚嘅啦。咁我哋依家嘅話賣嘅係最主要係賣2棟嘅。2棟嘅話就係嗰一棟嘅啦，2棟嘅一個單位。咁2棟依家賣緊嘅貨嘅話有47平方到73平方嘅啦，而且佢依家賣嘅係有清水高樓同埋一個大精裝修高樓嘅。清水樓嘅話即係毛坯房，佢價錢嘅話係8600到9000蚊1平方嘅。咁如果大精裝修嘅話係加1000蚊上去，即係9600到1萬蚊左右。咁呢個價錢嘅話，就主要買嘅樓層係2樓到18樓左右。如果要買其他樓層再高啲嘅話，價錢會再貴少少嘅啦。咁佢係做到5梯21伙嘅。咁收樓時間嘅話，先同大家講下。收樓時間嘅話，如果係清水樓嘅話，係26年嘅2月份收樓啦。如果係大精裝修嘅話，就係26年嘅一個8月份交樓啦。其實都好快嘅啦。而且我哋呢個回報率嘅話達到5厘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嘅，係中山東區嘅一個主城區啊，相當於佢樓下有埋我哋嘅一個地鐵，去到廣州、深圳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嘅啦。而且佢有埋我哋嘅一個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，附近4公里嘅話有埋我哋嘅一個 Coco City 啊，有埋我哋嘅一個富逸城啊。所以有埋呢幾個商圈嘅話，佢嘅一個發展潛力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而且佢係做到4.5米嘅一個複式嘅啦，相當於買一層送一層嘅一個單位。而且啱先都有講過啦，5萬蚊首期就可以擁有呢個單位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示範單位。咁依家叫我就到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啦，我哋可以先睇下。咁佢呢邊叫係做咗4.5米嘅一個層高啦，相當於買一層送一層嘅。咁佢嘅一個投資回報率同埋佢嘅一個租金都好高嘅啦。咁你細嘅單位都可以租到1800到2500嘅一個租金嘅啦，一個月，而且都唔使託管嘅，自己租都可以租到呢個價錢。咁我哋依家睇嘅係一個47平方嘅，即係500尺左右嘅一個單位，佢可以做到3間房。哇！呢個空間係真係好大嘅，佢4.5米嘅層高，俾人嘅感覺係非常之舒服，而且成間房都比較有立體感嘅啦。咁入門嘅右手邊嘅話做咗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可以睇下。同埋呢個空間啊，到時候都可以擺一個儲物空間啊，都比較 OK 嘅。所以佢間房嘅話實用率係真係用到極致啊！你可以睇下1樓呢邊嘅話，呢邊係我哋嘅一個煮嘢食嘅啦。咁對面嘅話係整咗我哋1間房嘅啦。所以1樓係有1間房1個洗手間嘅。咁2樓嗰邊嘅話可以做2間房啊。我哋上去睇下，慢慢嚟，唔急嘅。嚟前先可以睇下，2樓嘅話可以做2間房，而且你睇下呢個高度係一定 OK 嘅。呢邊平時可以做一個休息區啊，或者做一個工作室都 OK。對面嘅話都可以做埋1間房嘅啦，係咯。咁我哋依家睇完呢個單位之後，我哋就去睇一個更加大啲嘅一個單位啦，事不宜遲啦。咁啱先睇完一個47平方500尺嘅單位，依家睇嘅係一個62平方做到670尺嘅一個單位嘅啦。我哋可以入嚟睇下，了解下。咁呢個單位嘅話係做咗2個洗手間嘅，一入門嘅話有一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，空間都比較充足嘅啦。咁呢邊嘅話仲有埋我哋嘅一個生活用台咯，可以睇下。
哇！呢個陽台望出去景觀都幾靚嘅，如果係高樓層嘅啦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樓嘅一個空間啦，成個空間嘅話都係比較有立體感同埋有空間感嘅。咁呢邊到時候如果你想做一間房，一樓呢邊都可以做一間房出嚟嘅啦。咁呢個就係一樓嘅啦。咁睇完一樓嘅話，我哋依家去二樓睇下都冇問題嘅啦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就睇緊二樓嘅一個單位嘅啦。二樓最主要係做咗2間房嘅啦，而且呢間房其實空間係足夠嘅。你做一個1.5米嘅床嘅話冇問題。如果你想做大啲嘅話，1.8米可能就有啲窄嘅啦。咁你睇下呢邊，哇，4.5米嘅層高就係唔一樣，俾人嘅感覺係好舒服嘅啦。咁呢間房嘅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，相當於有埋我哋嘅一個套房、洗手間嗰啲全部都有埋嘅。咁依家呢個單位嘅話都係大精裝修或者毛坯都 OK 嘅啦，可以做到3房嘅一個單位，使用率真係超高，真係買一層送一層嘅啦，而且仲係地鐵上邊嘅一個物業，用嚟投資或者自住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有興趣嘅一個朋友可以即刻私信我啦。